碼咧，我哋喺呢度，我哋咧分單項同埋多項嘅改碼。咩叫單項？咩叫多項咧？如果你個單項嘅意思即係你個 option 淨係可以揀一個嘅，咁就叫單項。就好似我哋頭先個確桑，你一係就原味，一係就牛油味，一係就海鹽味，係嘛？你只可以揀一個成立嘅啫，咁你就叫單項，得唔得？多項係咩意思啊？我哋咪有嗰啲兩個字母嘅蛋糕，咁咪要揀兩個字母啊？咁咪多項我可以揀兩個字母，多過一個選擇，我可以重複揀兩個一個喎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咪多項咯，得唔得 ？OK， 我蛋糕個底我可以改佢變咗做芒果底，改咗做開心果底，改咗做奶油底咁樣，呢個蛋糕入邊嘅變化咪就係改碼咯，係咪？OK， 個分量係咪啊？由2至9人嘅份量變做10至19人嘅份量，變做20人份量，呢個咪係改碼咯。一個蛋糕嘅變化就叫改碼。OK 先，好啦，如果 OK 嘅話咧，咁我又考下你啦。如果呢個蛋糕啊可以俾客人揀多忌廉、少甜同埋走甩屎嘅一個蛋糕，可以俾客人揀多忌廉、少甜同埋走甩屎嘅 ，OK。咁你會 set 3個單項定係1個多項嘅改碼咧？一個多項嘅舉手。一個3個單項。3個單項。一個多項。咁究竟係3個單項定係1個多項咧？點解係3個單項？我以我嘅理解就係因為個客佢可以咁揀啫，但佢唔一定要揀晒成套噶嘛。如果係呢個，你啱啱話只可以，如果一個單項唔係一個多項嘅話，即係話佢撳一次就等於佢要滿足晒所有嘅條件，係咪咁解？唔係，嗱，多項嘅意思咧，即係話你嘅選擇咧係可以同時成立嘅，啱唔啱啊？同時咁應該即係3個單項，因為你唔可以同時撳量重複啊嘛。但我可以同時多 cream、少甜同走甩絲㗎。係啦，呢個蛋糕我可以多忌廉、少甜同埋走甩屎。我可以同一時間出現㗎嘛？呢3樣嘢。係啦，嗱，呢3樣嘢表面上係冇抵觸嘅，多忌廉同甩屎同埋個甜都冇關係嘅，啱啱先？佢係冇衝突嘅，咁我哋就 set 多項啦。但係多忌廉其實佢個背後係咩啊？其實佢係可以俾客人揀多忌廉、少忌廉同埋走忌廉㗎嘛，我只不過揀咗多忌廉啫嘛，啱唔啱啊？少甜，其實我可以揀多甜啊，我可以揀走甜，只不過我揀咗少甜啫，係咪？走甩屎，其實我可以加甩屎、少甩屎同埋走甩屎，我只不過揀咗走甩屎，所以我係 set 3個單項，明唔明先？明唔明先？即係簡單啲就係甜度冰，即係如果嘢飲咧就甜度啦，個冰嘅量啦，同埋有冇其他嘢加咁樣。係啦。但我啱啱講嘅解釋係唔啱。3個單項係咯，我揀3個單項。我理解你啱啱講嘅就係少甜，即係佢 show 出嚟就有3個呢3個 option， 但係佢係可以是但揀其中2個咯，係咪咁嘅意思？是但揀其中2個。唔係，因為我要揀晒3個喎。一定要揀晒3個。多忌廉、少甜同埋走甩屎喎。多忌廉、少甜、走甩屎。即係如果佢嗰一項唔減嘅，即係正常。就價錢。
即係都係有好似我揀，即係哋都係有揀。會士多啤梨混合會士多啤梨。即係你用一杯手搖嚟講，你就係第一行就係冰嘅量，第二行就係甜度，第三行就係有冇 extra 嘢要加。咁所以就係因為咁樣而需要分開3個 category，因為佢係3個唔同嘅嘢。但係如果你直接開一個多項咧，你係講緊同一樣嘢，因為你而家係啦，就係咁解。同一個 group 係啦，係咪？如果我得 set 一個嘅時候，咁我係咪會 set 多忌廉、走忌廉、少忌廉、多粒士、少粒士、就粒士，咁啊全部 group 晒喺同一個 group 嗰度發生啊？係咪？咁我就可以 group 晒，我又多忌廉又走忌廉，又多粒士又走粒士，咁就 group 晒喺一個 group 入邊嘅時候咧，你個客人咧可以亂咁揀㗎啦，清唔清楚？OK， 3個單項，即係幾時 set 單項，幾時 set 多項。單項同多項係冇限制嘅，你可以 set 好多個單項，好多個多項都得嘅。係啦，最緊要一個取決點咧就係記住，你單項嘅 option， 你幾多個 option 俾佢都好，都係只可以揀一個嘅啫。同一類揀一個咯，同一個類又多又少。哦，係啊，同一個類揀一個咯，即係忌廉同粒士唔好 set 埋同一類咯，係嘛？明唔明白啊？OK，咁所以咧單項同多項就係咁解啦。咁你喺數字蛋糕咁樣計啦，譬如個裝蛋糕咁啦，我哋 kick 一個呢個我就唔 save 啦嚇，咁我就唔 save 啦。我哋揾一個數字蛋糕睇下，我哋咧去呢個拿破崙蛋糕啦。你見到改單品啦，咁我哋 kick 入去呢個筆仔啦，你就見到呢度有改碼，見到嘛？係啦，拿破崙蛋糕入邊係咪啊？要揀一個字母咯，呢個嘅字母蛋糕啊嘛，係咪啊？就係 set 咗 A 至2set啊，知唔知啊？A 至2set揀一個。如果我而家呢個咧係一個字母拿破崙蛋糕，我2個字母嘅時候，我就係要 set 揀2個啦，知唔知啊？明唔明啊？呢一個類別，呢一個揀一個字母係其中一個。然之後我哋碌落去，你見到嘛 A 至2set，爆晒落嚟啦。然之後我就揀份量咯，人數嗰個份量係啦，人數個份量咪又係揀一個，你唔可以揀有2人、有3人、有4人噶嘛，咁咪又係單項啊。係啦，然之後我咧一路碌落去就係到口味啦，口味咪又係揀一個，你一係原味，一係就芝麻味啦。係咪？你唔可以又原味又芝麻味㗎嘛？咁所以又係單項咯，加翻塊 extra 嘅要求嘢啦，傾拎卡蘭咁樣。咁譬如可能我想加多個字母牌，加多個要加個公仔500蚊咁樣，咁你可以自己加喺度咯。但係呢個可唔可以加俾佢自己打字㗎？自己打字冇，你淨係咧開一欄咧備註俾佢 open key 咁打嘅。但係個備註後邊我可以寫翻，譬如請輸入祝福語咁樣，得唔得㗎？即係有冇得打呢？冇，係啦。咁如果佢個數目係0，就係唔需要，即係唔係 compulsory 一定要最少打。係啦，呢度有冇寫必選？呢度啲簡單。喺 description 嗰度打將祝福語寫喺個備註嗰度，即係叫係啦。OK，咁咧呢個就係一個字母咯喎。咁我哋又睇下咧，譬如我哋揀4個又點咧？4個字母係咪啊？4個字母嘅時候，我哋去個改碼嘅時候，係咪啊？揀4個字母係咪最少揀4個，最多揀4個啊？你見到個字母 A，你可以重複揀4個 A， 知唔知？呢個係對應㗎，你見到嘛？4個。如果你傻傻的呢度 set 4個，但係呢度咧係選一個咧，咁就變咗你淨係可以揀一個 A，A B B B 咁樣啦，咁就 set 咗咯，係啊，知唔知？然之後咧你就去到份量啦，一樣就去到你嘅味道一樣，可以 OK。嗱，如你呢個字母咧就 A 至2set啦，數目字就係1至
0至9啦，就係咁樣嘅意思，係咪？你話哇 Carmen 死啦！如果我set 一個你而家咧就 set 咗幾多個啊？而家咧你就 set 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哇！我仲未 set 8啦、9啦、10喎，咁點搞啊？咁樣咁我咪又要再你雖然教我 copy and paste 啫咁樣，咁當然我而家7號就變8啦，係咪？7就變8，咁好易啫。咁我只不過將呢個變咗8，然後咧個改碼咧呢度 set 8個，係啦。咁其實理論上咧你都已經做好咗㗎啦，基本上都唔係話太難。Excuse me，唔好意思。咁咧。所以我點解話教你 copy and paste 係咁解，相類似嘅嘢嘅。咁好啦，你會 click 入去嚟睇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個改碼。咦，Carmen點解呢度咧？呢度灰咗，改唔到喎，改唔到喎。係啦，咁係呢個原因咧，唔好意思，暫停一陣，暫停一陣。